10月3號係德國國慶日，亦係兩德統一嘅日子。德國一直喺國際舞台扮演住重要嘅角色。2次世界大戰之後，佢仍然屹立不倒，喺經濟、科技、軍事甚至航天技術一直領先全球。歡迎收睇《升學無疆界》。越嚟越多香港學生選擇去到歐盟國家留學。喺最新嘅世界排名，德國就超越英國，成為歐洲最受歡迎嘅留學國家。原因係當地嘅超低學費，仲有佢哋嘅高質素教育水平。今集我哋會帶大家睇下德國嘅教育有幾吸引。我覺得學德文係有一定嘅難度嘅，因為德文嘅字好多啦，同埋都係長過英文好多嘅，所以你要嘥翻好多時間去累積嗰啲生字啊。如果你有啲字根本唔明嘅話，你可能溝通會有少少問題啦。同埋德國嗰啲文化都會比較複雜嘅，因為你記嘅嘢要好多。19歲嘅黃以謙嚟咗德國1年讀預備課程，當初係佢父母鼓勵佢去外國留學，希望佢獨立一啲，所以佢決定嚟德國。如果淨係講廣東話同埋英文，可能唔係好夠，可能學到一種語文嘅話，喺職場上面都比較會有用啦。同埋我覺得德國嘅治安相對起其他嘅國家嚟講，可能都比較好啲啦。同埋我自己其實好本身好中意歐洲嘅文化嘅，嗰啲建築啊、文化嗰啲，我就覺得幾好嘅，所以我就揀咗德國咯。黃以謙喺德國呢一間學校讀德文，呢一度一共有嚟自全球300-400個學生。其中有10個嚟自香港，佢哋都係準備考大學㗎。黃以謙打算讀商科，我諗住去讀 business 嗰啲科目嘅。我依家就 apply 咗法蘭克福啦、柏林啦、漢堡啦嗰啲大學，喺慕尼黑呢一度都有一間，加埋就差唔多8到9間大學左右。一開頭都會留意翻城市多啲嘅，我會諗住揀一啲商業比較發達同埋比較一啲大城市多啲嘅，咁樣自己喺嗰度生活都會比較，同埋揾工都會比較好少少。另外係咯，我都會留意翻即係嗰一科喺嘅 ranking 啦，即係可能如果嗰間大學讀business 比較好嘅，就會比較留意多嗰間大學多少少。想獲得德國公立大學或者修讀以德文授課嘅大學入場券，首先係要學識德文，仲要喺語言試考到一定程度。例如 TestDaF 德文考試考到3或者4等級。TestDaF 嘅考試模式係聽、寫、讀、講4部分，總分有4個級別，最低係3或者以下，然後就係3級、4級同5級。大學嘅要求係3或者4級。相等於 IELTS 5.5至到6.5分。They need approximately 50 weeks, so around 11 months plus, to master the entrance exam for university. We start at a very basic level. Students can start from zero, learning the language, but we also have students who are more on an advanced level. 喺呢間學校讀德文，9個月要19萬。如果完全唔識德文嘅，要讀11個月，起碼要大約24萬港紙。不過一旦被公立大學取錄，就可以免費讀大學。德國超過90%大學都係公立，唔使交學費，每學期只係需要俾幾百歐元行政費。本地學生同海外學生都一視同仁。We see in Germany demographic change. We actually have a decrease in the population. At the same time, our economy is booming, so we need more specialists. And as you know, Germany is an export nation, so we need qualified people who understand German and understand German mentality, but also know the local markets in their countries and can act as representatives in their home country. 除咗識德文之外，香港學生嘅 DSE 文憑試成績亦係考慮因素。學生6科嘅分數要達到3分或以上。呢6科包括4科主修，即係中英數同埋通識。
We consider this grade to be sufficient to be led to our level at the end of the studies because we have very much trust in the abilities of the students. We consider the background in Hong Kong to be sufficient to have a successful study course here in Germany at our universities. But you can generally say that they do have a test. It's a written test, and normally Hong Kong students should succeed to come here. That does not mean that the quality of the tuition is lower than in Hong Kong or in other places. 喺1472年創建嘅慕尼黑大學，即係 LMU， 係德國一級學府，亦係今年喺泰晤士高等大學世界排名全球學府第30名。佢係一間全面性大學，提供科學、人文科學等等。當中比較出名嘅係物理系，佢哋嘅教授包括有諾貝爾得獎者。I'd say LMU is for sure famous for its physics program. And we have a wide variety of different kinds of classes in different topics of physics. And I think, we're renowned for lots of famous professors. Like, for example, Professor Hensch, who won the Nobel Prize. 現時慕尼黑大學有超過51000個學生，當中有20%左右係嚟自120個國家嘅海外學生。香港嘅學生大約有10個。嚟自香港嘅翟彩維喺香港中文大學讀完公共衛生碩士課程之後，無意間發現慕尼黑大學嘅病學研究好有前瞻性，過到嚟進修令佢大開眼界。譬如你喺香港，你點會諗到用分子可以即係從咁細嘅地方可以睇到健康，然後佢哋可以喺呢度已經 set up 咗一個好大嘅研究係一路跟住人哋追蹤人哋10年、20年，然之後去睇，即係呢啲咁大嘅研究咧，香港可能好少可以揾到，但係喺呢度所有人都係向住呢個趨勢度做。慕尼黑係德國物價比較高嘅城市，每月留學生開支大約要800至到1000歐元。初嚟報道嘅翟彩維除咗要克服德文呢一個難關，仲要適應當地嘅生活習慣。呢度嘅店鋪啦，通常都係8點鐘就收工㗎啦，咁啊關門。讀書讀到好夜啊，想買嘢就冇得買。同埋我喺呢度最怕嘅咧就係長假期，即係香港你放假肯定好開心㗎嘛，但係呢度咧放長假期咧，簡直係我哋就會好驚啊，因為咧所有人就會衝咗去呢個超級市場度買嘢，就好似災難片咁。跟住咧上面嗰啲架全部都冇晒㗎啦啲嘢，所以一放長假期我哋都好緊張。不過最令佢同埋其他留學生煩惱嘅，始終都係住嘅問題。慕尼黑呢度揾房屋係比較難嘅。咁我之前嚟嘅時候，因為你唔可能淨係喺上網嗰度就可以揾到屋嘅，你一定要親身過嚟呢度。呢度啲人咧，佢好着重你嘅房客嘅表現啦，所以咧你要去真人去面試嘅，而且係好多人去爭一間屋嘅，所以揾房屋係呢度所有留學生最大嘅問題。We have here about 10,000 dorms in Munich, but we have about 100,000 students. We have a wide private market. So it is an issue. If you decide to come here, you have to have that in mind that you have to solve this little thing before you study here, because that might take 4-6 weeks to get a final housing. Danke, 嚟咗慕尼黑1年，正係讀緊德文嘅黃以謙就住喺寄宿家庭。呢度一共住咗3個留學生。黃以謙覺得寄宿家庭嘅生活都幾唔錯，都住得幾舒服嘅。呢度啲人都 nice 嘅，即係佢平時食飯啊，又或者食早餐嗰陣都會同你傾下偈咁啊。同埋呢度個環境都好舒服嘅，出邊有個花園咁樣。本身自己嘅空間都比較多，即係自己唔會話點樣管住晒或者成。Weißt du was? Du kannst Erdbeeren pflücken. Wow.
黃以謙一有時間就中意同房東戴安娜傾偈，所以德文進步得好快。 Die brauchen ungefähr 2 Monate. 房東戴安娜以前都接待過香港學生，覺得佢哋都好友善，所以佢都中意接待留學生。 Was the situation that our 3 children went outside from the house and we were alone. And so we decided to take some students in our house. We talk together. They can use the garden, they can play table tennis if they want that. They can do everything here. 雖然喺呢度住得幾開心，但德國同香港始終有啲文化差異。黃以謙話要慢慢適應。德國嘅垃圾分類其實已經成立咗50幾年左右㗎啦。咁樣你真係要好主動咁分開翻啲廢紙啊、鋁罐啊、塑膠咁樣。有時候自己會唔記得咗，就會俾我個 host family 話咗1-2句。今年10月，黃以謙就如願考入咗柏林自由大學讀商科。佢希望喺德國發展自己嘅事業。我覺得我喺德國生活得比較好，同埋真係有比較好嘅就業前途嘅話，我會揀喺度做嘢咯。唔好驚話會有啲咩問題，又或者識人啊嗰啲，真係主要去享受翻呢一度嘅生活。我讀文科啦，咁啊好中意讀歷史嘅。咁啊德國各位都會知道，有2次嘅戰爭都係戰敗，但係佢係恢復咗喺歐洲嚟講都係恢復得最快嘅一個國家嚟。咁所以我覺得應該有好多嘢都可以值得學習。黃旭俊經常往來香港同埋德國，呢一次佢嚟到慕尼黑睇下當地嘅香港學生學習德文嘅情況。黃旭俊以前認識一啲德國朋友，加上曾經喺德國杜塞爾多夫大學修讀歐洲研究，令佢對德國呢一個國家同埋民族有更深嘅認識。其實我之前咧喺中學嘅時候有一位德國嘅交流生啊，佢嚟香港1年做交流嘅啫，令到我對德國人嘅印象好好。佢第一個就係佢好聰明啦，另外咧佢都好實事求是，好多嘢都係打爛沙盤問到篤，真係好想去查佢個原因㗎。咁所以咧令到佢哋真係好多學術方面啦，同埋佢好多唔同嘅學習嘅領域上都好叻㗎。另外一樣咧，佢好願意去融入嗰個社會嘅。廣東話唔係一個好普及嘅一個國際性嘅語言，但係呢個德國嘅同學仔咧，佢係好願意去學習廣東話嘅。佢喺半年嘅時間咧，佢已經用一個比較流利嘅廣東話同我哋交流。我覺得呢個民族應該有啲特質係可以令佢學習。德文出咗名難學，連名詞都會分陰性、陽性、中性。黃旭俊作為過來人，佢覺得香港學生去到德國最難過嘅一定係語言呢一關。德文咧其實同英文係同一個語系，同一個家族嚟嘅。咁但係咧喺文法上啦，喺發音上都有好大嘅唔同嘅。譬如話個 R 音，咁我哋喺英文都係 R 咁樣。咁但係德文咧可能係要喺個喉嚨嗰度震，譬如咁樣。咁所以呢樣嘢咧對佢嚟講都係比較特別啲嘅。海外學生選擇到德國留學，除咗因為公立大學唔需要交學費之外，仲因為喺歐盟國家當中，學分係可以自由轉移㗎，學生就可以靈活安排佢哋嘅課程。歐盟嘅國家咧，其實有一個叫做博洛尼亞進程嘅一個協議，就係所有嘅歐洲嘅大學咧，其實個學分都會自由轉換嘅。每一個國家嘅大學嘅學分都會轉換成一個叫 ECT 嘅一個 point 嘅 ECT points。咁呢啲分數咧就可以正正俾啲學生咧去轉換啲分數去唔同嘅地方繼續完成佢嘅大學啦。我假設用一個例子，一位香港嘅學生讀完 foundation， 佢去咗奧地利讀大學1年級。完成咗大學1年級嘅時候咧，佢可以將1年級嘅儲咗嘅 ECT 分數咧轉換過去德國，甚至係去瑞士繼續完成課程同學位都得嘅。
喺德國讀完書，黃旭俊話唔少海外嘅留學生會嘗試喺當地揾工。雖然近年難民問題增加社會嘅不穩定因素，但係當地對於人才嘅需求仍然殷切。加上近年德國嘅失業率唔算高，所以留學生都比較容易揾到工。喺德國呢度咧，失業率都幾低嘅。咁暫時嚟講咧，佢係有史以嚟最低，係1.5%到2%嘅一個失業率嚟嘅。咁而呢個數字咧係全歐盟任何一個國家係最低㗎啦。咁所以喺呢度咧揾工作咧係好容易嘅。咁如果一個香港嘅學生佢嚟到德國完成咗大學學位啦，佢有德文能力啦，有中文、廣東話啦，有英文啦，其實呢度係非常之吃香嘅。但係黃旭俊都提醒香港學生，德國嘅學習風氣非常嚴謹，要求嘅學術水平亦都相當高。佢哋希望學生有批判性嘅思考去鑽研知識，所以香港學生過到嚟真係要抱住認真嘅學習態度，否則分分鐘會畢唔到業㗎。香港讀書其實大部分嘅學生都會畢業嘅。咁但係咧喺德國、喺美國、喺加拿大，甚至喺澳洲咧，其實每間大學嘅畢業率都唔同㗎。德國嘅大學研究水準好高嘅，咁所以咧都有好多學生咧，就算佢入到某一間大學，但係其實佢係因為佢個學習嘅進度係未如理想咧，可能會被要求去留級啦，甚至係離校嘅。德國對於香港學生嚟講，始終唔算熱門。黃旭俊建議香港學生放慢腳步，配合當地嘅生活節奏。我覺得香港人會比較唔適應咧，就係嗰個生活嘅步伐，因為香港人個個都急急腳，好急速㗎嘛。咁但係咧喺德國咧好嚴謹，所以咧全部都係按部就班。所以我會建議，如果有心去德國學習嘅學生嚟講咧，佢會記住3個：等待、忍耐、慢慢來。真係要放慢腳步，慢慢一步一步，等佢哋慢慢完成佢嘅步驟咯。Hello，我係 Henry 啊，我而家係喺日本留緊學嘅。其實日本都有中秋節呢樣嘢嘅，咁但係日本嗰個叫做15夜，同埋另外一個叫元氣 Tsukimi。因為喺呢邊咧，其實中秋節又唔係話咁寂寞嘅，因為都係有好多朋友一齊過啦。但係其實就冇咗真係嗰種食月餅嘅傳統嘅，希望可以喺香港嘅屋企人啊、朋友啊都可以開開心心咁過呢個中秋節。Hello， 大家好，我係 Vicky 啊。咁我而家咧就喺澳洲嘅悉尼咧就讀緊大學。Hello， 爹哋媽咪。我咧今年咧會係第一年咧冇得喺香港同你一齊度過中秋節啦，但係希望咧你哋咧可以身體健康，中秋節快樂。大家好，我係迷你，祝大家同埋我嘅屋企人中秋節快樂。另外祝學生嘅你哋可以考入心儀嘅大學。因為咧喺外國咧就冇中秋節啦，咁所以都唔會係有特別嘅活動去慶祝。咁喺呢段期間裏面咧，我就最掛住我嘅屋企人。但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唔同嘅經驗嚟嘅。Hello， 我係阿 John， 我喺奧地利讀緊音樂，主修小號演奏。喺呢邊過中秋，呢邊真係冇氣氛嘅。不過都可以約幾位香港嘅朋友，咁喺呢邊帶咗月餅、帶咗燈籠嚟，可以玩下。Hello， 我係 Sophia 啦。咁今年已經係我喺維也納嘅第3個中秋節啦。我哋喺度都冇話特別有慶祝活動嘅，因為始終歐洲嘅文化同香港好唔一樣啦。咁最緊要都係一大班朋友出嚟食下飯，開開心心。Hi， 大家好，我係 Grace。我而家喺 Michigan 呢邊讀書，咁就嚟中秋節啦，我都想同我屋企人講聲中秋節快樂，你哋幫我食埋我嗰份月餅啦，我都好掛住啲雙黃白蓮蓉啦。Hello， 我係蕭浩健啊。咁咧今日真係立秋啦，咁其實咧我而家人喺美國啦，咁就唔可以咧係過呢個中秋節啦，因為我呢個係一個細省嚟嘅，所以佢冇乜中秋氣氛。咁但係我好掛住我屋企人啦，亦都好掛住我啲朋友同你哋啦。咁咧不如就等我為大家咧送上一隻彩雲追月啦。1、2、3，祝大家中秋節快樂！拜拜。
就快到中秋節啦，我個仔好中意食月餅㗎，不過佢就啱啱去咗澳洲讀書，我可唔可以寄一盒月餅俾佢食呢？咁月餅嚟講，如果係冇蛋黃嚟講，都可以帶入境嘅。驚緊佢會帶一啲菌入去啊！咁總之每種食物如果係有蛋類啦，同埋奶類成分嘅，都唔帶得入境㗎。咁同埋嗰邊嚟講咧，而家好多㗎啦，已經好多禮餅換購券可以嗰邊換。除咗月餅，咁仲有啲乜嘢食物係唔可以隨便寄去外國嘅呢？藻類啦，同埋植物類啦，同埋根類嘅物品係唔帶得入境㗎，呢個係海關規定啊。咁所以佢哋呢啲要報關嗰陣時候咧，都問你入境有冇帶呢啲咁嘅食物咯。咁肉類嚟講咧就好可惜，係肯定帶唔到㗎啦。根據個海關條例，點解佢唔帶得入去咧？原因好簡單，澳洲因為四面環海，有咩事發生嘅話，佢哋要跳海，就唔似香港可以周圍走咯。德國嘅慕尼黑除咗以一年一度嘅啤酒節聞名於世，佢亦都以尖端科研見稱。下一集帶大家去慕尼黑參觀下當地嘅頂級學府，究竟做緊乜嘢先進嘅研究？